而家鳩涌翠松冬韻，咁今次咧用大概係落豆睇下先啦，用20.9個 gram 嘅豆咧去沖呢個翠松冬韻啦。翠松冬韻係今年 Nino 大阪 Nino 嘅 brand 豆嚟嘅。咁我今次會用咗咧三洋萬子咧92度水溫咧去做一個比較慢嘅沖煮，去沖手沖呢支咖啡嘅。咁個風味咧係會出嚟好乾淨嘅。而家再同你講係咩風味。而家開始。首先我哋做一個 pre-full 先。加濕粉。盡量等下瀝乾少少啦，咁啊唔好瀝得太乾咧，太乾咧粉層會死嘅。咁變咗你再沖煮嘅時間咧，就難令到啲即係個感覺會冇咁鬆。咁而家可以開始啦，大概34秒左右。我都係慢水流喺中間做第二刀。第二刀我會做到 around 1:8、1:9度啦。around 做到1:8、1:9度，我就會斷水。第三刀。好啦，而家就係1:8啦。咁因為三洋萬子咧，所以咧流速會比較慢，我哋繼續等。第二刀仲有好多嘢攞啊！我哋留意咖啡粉上面嘅顏色。around 呢啲咖啡會做到3分半，係啦。第二刀流完，我哋開始第三刀。第三刀我會加大水溫啦，跟住向外撥開個粉牆嚟。我嚟做萃取嘅，我會做到1:12度啦，停一停，轉頭做到1:15，我哋就完啦。而家2分8秒。最尾呢刀啦，中間斷水 OK 嘅，攞到1:15停手，瀝乾完成。其實用三洋濾紙咧，好多時咧都會去到3分30秒左右呢個階段。好多人都話：喂，唔好飲啊支咖啡會，但係唔係，你哋可以試下。呢個係佢特色嚟嘅，最緊要磨粗啲，粗啲就得㗎。咁完咗，可以試下。翠松冬韻咧，其實今次個 brand 主要味道咧係好甜，帶 rum 酒，其實都係 blackberry 啊、berry 啊，以 berry 為主嘅主體味道嚟嘅。OK 啦，就咁。好飲啊喂！